快跳鸟试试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来指路。哎，阿钱。好，今天有做乜雞咧？泡咖啡。在你早时去做工程都一定要杯咖啡嘅，然後咧有卡年泡嘅咖啡又增加一啲能量在啲杯，所以記得趁嘅機會也都泡嘅，然後卡年爽啊，所以今日咧，咱就有做特調啊，就切架調嘅隻咖啡出來，就可能冇買咖啡來調嘅隻，阿強調嘅隻，可能杯有卡年啉，可能那隻個好啉嘅樣。OK， 就弄下落去就開始啦，開始。OK， 泡咖啡啲布摩神咧就係個咖啡款啦，而家味道邊啦冇，剪到來，接下來咧，拿打杯，拿打匙羹。通常咖啡咧，一扎匙羹就差唔多了，再多啲啦。OK， 然後咧，叫他一匙羹當作一匙羹啦，個原理啦。然後你知道咖啡天係苦嘅嘛，所以就吃鹽咧需要糖啦。唔係嘛，咖啡都係苦嘅，又唔係3 in 1。冇，但你做咖啡啊，你椰蜜湯嚟啊，是加蜜湯嚟啊。就所謂甘甜係嘛？你加幾多？幾多？做咩黃黃嗰種嘅？有買糖嘅？就係獼猴糖，就會含獼猴糖啦。也就係冇講寫到特別白嘅糖，然後講嘅糖咧一個要你明個健康啲咯咁樣。然後咧，接下來咧就加一啲咧嘅能油咧膠調下啲色啊，滿意嘅眼烏。油咧豆咪雞，油咧豆都得。調色用嘅，OK，然後就按普通嘅一杯咖啡咁就好了。然後接翻來咧，就會加啲熱水啦，加落去，打我什麼半杯，接下來，加啲咖啡落去。其他就唔使嚟講啦，你開半有看，你一天我食咧，給他按神奇嘅做個接嘅。你唔係我呢度嘛？哇！日日喺我都咖啡印象啊，開啦面頭出晒嚟咗放啲黃咧。黃啊！好，一種色啦，放呢啲入嚟啊，反正萬年都看唔到啊，哈哈哈！頭先呢，同放按手最可以，我放幾多咧？算了，弄個啲入嚟。OK， 好。數都是有色。對好。哇，味道！就我來有做咩？你泡咖啡，你步驟一定要做就一撈啦，哇，得啊！哇嚇，哇撈得好酥酥啊！香。2000年後。人家講泡咖啡咧，盡量泡純咧，所以通通3 in 1都唔用，就用鹽咯就好了。係相信人味頭也係夠好用了嘅。撈下。哦，可以啦，對啦，終於好了 ，OK。其實睇下想下，撈下，人家講，你做嘅東西你就會想下人生，然後撈嘅睇久嗰度，人家想下，準備按到3 in 1，用嗰度。關咗係幾天嘅，放呢個茶落去，人家看到嘅嗰個瓢頭都滴到係茶嘅啦接下來咧，開籠台咧就是要剪刀啦，剪。唔是剪刀要得啊嘛嗬？你打算一開都是噴晒出來噴出來然後到時候有卡你咧，老年家會掛，到時候你這個很麻煩然後落，好。想下，冇想到講，點樣？放一啲有得喎，點解發現到？唔知唔知？真係香，多謝路。香嘅喂，真係香嘅喂。真係香啊！我味道香哦。我還覺得安神奇的
真啊，就係成品嘅食啊，就係咁。好，你多少姜啊？呢個料。嚟啦 ，OK， 係個啲咧就係弄搞掂了啦。外面咧係咧嘅牛卡，你天氣熱買咧，可能你就加啲雪落去就好了。放幾口雪落去。保持啲溫咧，同時又唔好講太冷嗰種咯。哇，溫太冷啊！有睇晒鼻毛呢，做阿濃誒，喺提神呢嗰種。提神啦，人家早時你咪最好誒嘛，你太半夜你咪用咩喺練都唔掂咩啦，好冇？有人家啱邊一年咩？哎呀，出一頭嘅咩都練咩先咧，嚟嘅。好了，就係弄搞掂啦。睇下，見下輪到奶來泡嘅時候，奶咧就愛泡嗰種個濃啲嘅米湯，所以奶咧又愛用出鹽丸啊，生嗰啲，然後用阿發咯，其實正嘅。OK， 嚟看下啦。之後你放很多，然後喺啲。哇，真係熟熟啊！哇，乾爆咯，濃啲嘅感覺有感，叫做點排咧有個。金炮啊 OK， 就放鬼散，唔好放得晒。等下對嗱有愛來封碟嘅咋，但地糖咧拍個碟，就喺邊咧揾啲。OK，嚟封碟啊，又喺班豆啦。呢件米湯唔係講好香咧，兩種 OK。兩隻都係拍個碟喎，真係唔同咩？真係唔同。哦。OK， 封嚟嘅就銀行，等下嚟愛封多少送愛封多少麥佬啊，逐個款一種，同阿陳同一日封麥佬，咁跌啊兄啊！哇哦！麥佬，一啲啲都好嘅，半點呢湯個濃，再個濃啲，送呢個個濃。好水。所以見下，我哋又加啲咩水？對。食掉啊！手都直熱嚟咁都好嘅。好重，膠利肉。嚟啦！哇，呢種米湯真係香啊喎！跟住係個夾咯，但係我淨係用呢種。係啊。再加啲。大一米湯嚟講，可能都話加半啲提香嘅東西，兩啲都提香喎。OK， 辣椒。OK， 膠完啊，嗰度一則加啲水。哎呦，呢咪係我啲條毛啦。得啦，然後加啲水，加啲嫩，半啲行個純嗰種嫩香味，嚟本身係中意嗰種啦。OK， 就按多，差唔多呢。再多啲啲之後咧，咁樣半啲個啪啪咁樣感覺。又或者拿嚟調啦嘅。如果啪啪誒，我對我加多少lemon汁嚟。哦。提神一啲膚都到唔健康啲吧，因為都係健康嘅呢。係，弄係lemon啦，OK， 加啦。哇！嗱，啲貓講講起，冇啦，冇乜多。anh nhớ nè, có hơn là ở ta đi sạch anh同阿陳樣啦，我哋講愛教到實實啊，希望半年冇ăn nhẹ chứ không冇ăn làm đó cảm覺。你買啲感覺一個清涼，從馬來西亞方面來說。也對不？因為lemon 好重咧，你確定你要 keep 一啲當咩啊？你 keep 好多。keep 一啲啦，做咩？OK。然後就等下咁樣咯，多少有嘅嘅感覺啦。真係好，味道真係夠厲害哦。真係好香，應該好提神啊！呢個。對，你唔係對到批同你啊，好多嘛雞啲。係啦。嗰啲咧加多啲，呢啲喺度用嘅。OK。好了。OK，來啦阿魯泡嘅。阿魯泡嘅就好了。好了。
喂，你拿黏就黏啦，喂，唔好弄放熟了嗰啲啦。你咩啫？嚟ที่ปีแล้ว喂，你冇睇好啲啦，都寫好啦。đây để đi ok話唔錯để muốn mình用cái TVB là con ở thằng ăn ăn 有種我去廁所嘅感覺。攞條船走。係啊。咩啊？唔錯。即係嚟天呢啦，嚟啦。呢咧。到晒呢啲嚟。mình用喺咩後行多張個 B 嚟嘅。係啦，係有啲檸檬嘅味道嘅。哦。係有檸檬嘅啊？仲要檸檬嘅？檸檬喺啲葉邊咯。係咩？慘咩啫？應該嘅要喎。是嘛？放咗未食啊？唔知啊，看，真係以為嘅。冇啊，真係葉邊嚟放。冇你冇。咁濃咩？呢啲邊有種咁濃嘅感覺咩？有一種啊。唔得教嘛，梗係教。而家念出啦，念出冇錯，見他拿出來俾你看。哎呀，嚟多謝阿 Lu 嗱。講英文教你啦，阿波語教形容咯。哦，chocolate 呢啊。鬧到形容嘅嚇，即係點樣？我哋係 chocolate 咩啊？OK，好。是的。阿 Lu OK 啦。OK，好。來，你媽用con先，你媽con一用送以後咧，然後muốn你啲東西。冇人เอาหนี啊，你冇人。你在那不你東西你打不對的。嗱，你先呢邊 B 嚟，拍實一 B 先念先。OK，好。OK。好希望。嗱，我哋 B 一時。誒，等我 B 一。藍色 A 入邊。藍色。OK， 好嚟，上下先 OK 啊，差唔多冇問題了嚟。OK 嚟。那一邊係要放落作嘅粒咧。你覺得那一邊要放落作嘅粒啊？拍一下咧藍咧。OK，然後那一邊要放下 lemon 咧，炒埋 lemon 一齊撈啊。其實。其實倒翻咧。跟早餐你就係見到個錢咧香，其實係濃嘅香。其實嘅早餐要放下就係放下 lemon， 跟住放下檸檬，放作個汁，跟住放作個粒，作個粒。最奇怪呢下。有唔啲喎。係，那可能係叫同意嘅味頭出，但會做手勢嚟用嘅。如果作得你啲咩要佢啦，作得易飽嘅咧嚇，真做。你覺得咧邊個後面唔該要講起來，其實一作得係純嘅咯。梗係放作得作得純，因為chocolate 係哥哥做成嘅嘛，哥哥出後傳咯，其實哥哥後代個其實 milk 咯。兩邊你個中意哪一邊啊？我其他要參中意嘅 B 哦。哦，好。是阿陳呢？嗰個叫做 lemon 咩啊？冇啊，記得佢一啲 lemon 都冇放啦喎。No， 哎呀，真係唔要啦，佢啦，要放超你都得訂閱咯，按讚然後分享。你有東西你都真係厲害，看得晒有門嘅 video， 所以真係多謝。多謝，好啦，OK，好，拜拜。